隊長，佢哋3個好人嚟噶，你放過佢哋啦。任家村死咁嘅人都係你惹出嚟嘅，佢哋一啲都唔值得同情，簡直係死有餘辜，節哀順變。阿姐啊，你求下鎮長啦。佢哋早知今日何必當初啊！任家村而家搞到一鑊泡，唔怪佢哋，怪邊個？鎮長，可唔可以俾多次機會佢哋啊？任小姐，我哋身為執法者，打擊罪犯絕對唔可以手軟嘅，所以幫你唔到啦。準備行刑。冇。豬豬，唉，整地都只劫數難逃啦。師傅，我唔想死啊！我咁大個仔，連女仔手都未摸過噶。師傅，我食唔落啊！你唔死都冇用啦，都變到半個僵屍啦。有得食就食啦，飽少過餓死啊，懵仔。啊，食飽啲啊，冇乜幾好噶啦。時辰到，再見啦，豬豬。豪哥，你哋唔好死啊！預備。開槍！點解冇事嘅？點解會咁噶？師傅，好彩有我啫。超！兵分兩路。何方妖道喺老子面前玩魔術？鎮長先生，請聽頻道一言。你係邊個啊？睇我嘜頭就知我係邊個啦！呢單嘢我明查暗訪咗好耐，總之僵屍單嘢包喺我身上，希望鎮長你放佢哋一馬。鎮長點睇啊？好啦，就俾一次機會佢哋啊！咁我帶佢哋走咯噃，鎮長。好啦，咁你帶佢哋走啦。走啦。走啦走啦！大師啊，咁我哋點啊？入正，嚟隊向右轉，開步走。大師，請隨便啦。呢餐係鎮長特別慰勞你哋噶，希望你哋快啲捉翻隻僵屍，咁我哋就可以過翻啲正常性生活啦。係，放心啦，你唔見我師叔高大威猛，有個喺度，肯定橫掃一隻牛鬼蛇神嚇，冇問題噶。你個死仔，邊個出糧俾你㗎？喺度亂噏嘢，話你哋聽啊，唔好以為執到寶添啊！師傅，師傅啊，豪哥成日都唔出聲又唔食嘢，咁點啊？哎呀，哇死咯，又多隻僵屍咯！師傅啊，我叫你稍熟都攞埋喺度，我敷隻手有冇做到啊？有啊。咪得啦，冇事啦，2日後精神翻晒㗎啦。人講你係信，糯米治木色就得，治標唔治本嘅。阿強，你食完飯之後去執2錢半朱砂、5錢蝦仁粉、3錢甘草、研成粉末，同佢敷咗佢，1日2劑，3日後就冇事㗎啦。多謝師叔。得啦，食飯啦，唔食就算數。用公筷。你驚我有廢路啊？
一啲衞生常識都冇。師傅、師叔食飯啦。係我先忍得你個屎忽鬼嘅啫，餐餐嘥幾個時辰搞啲咁嘅死人嘢。好過你污糟邋遢啦。啊，師傅啊，食嚿雞髀順順氣先啦。唔食，唔好食㗎。豬豬啊，你食啊？唔該。喂，用公筷啊！哦。唔使啦，就咁食得啦。做咩啊？我做人好民主嘅，少數服從多數啊嘛，食啊食啊，食啊！睇你個衰樣啊！我真係頂你唔順啊！挖鼻撩耳、吐口水、話屎忽，咩衰嘢你都齊晒。喂，我阿媽生我出嚟俾你鬧㗎，你係我老豆啊而家。我而家袋錢入你個袋就傻仔，多謝夾盛惠啦。話你唔夠料㗎啦，你又唔信，搞到人收徒弟，你誤人子弟咋？我誤人子就關你叉事啊！我知你自細都睇唔起我㗎啦。係你自己唔爭氣啫。你份人屎坑關都冇張利，咩都半桶水，接第一單生意就搞到一鑊泡。你唔醜我都醜啊！師叔啊，咁你有冇諗到咩辦法啊？條屍俾人打過針，我已經同條屍對過話，用我哋傳統嘅茅山術係行唔通嘅。師叔，乜你會講詩話嘅咩？人死咗37就冇嘢講，57就講鬼話，97之後就講詩話。師叔教我講詩話啊！得，你死咗咪得啦。切，你講嘢啊！我唔信冇你喺度，個天會冧落嚟啊！喂，做咩發嬲啊？豬豬，記唔記得你阿爺幾時出世？庚子年正月初9亥時。己屬火，亥屬水，己亥相沖，今生在己。掂。師叔，咁即係點啊？過咗2日就係陰曆18，到咗亥時，啱啱撞正千載難逢嘅天狗食日，而任家村係坐北向南，佔盡先機。到時只要我哋配合天時地利人和，就可以穩操勝券，有殺冇賠。過咗咁耐都唔知你噏乜。梗係啦，呢啲連師傅都冇教，係我10幾年自己修煉出嚟嘅。咁我爺會唔會有事㗎？你放心啦，只要解咗你爺身體內嘅化學成分，到時佢就可以安息㗎啦。哦。事不宜遲，一陣食完飯，我會教你哋點做㗎。麻煩你準備架撐啦。哇！你有冇搞錯啊？連我都點埋？師傅唔好鬥氣啦，捉僵屍緊要啊！死要面。唉，聽師叔講啦。啊！你兩個幫佢嚟幫我哋啫。唉。喂，你知唔知佢講咩啊？天狗點食？